開始。主日平安，我哋要感謝神對我哋好寶貴嘅應許，大家睇到呢每時候他的國和他的義，這些東西都要加給你們了。我哋感謝主嚇，有好多寶貴應許俾我哋啊！以至喺天路上，我哋有力奔跑嚇，唔係幾時浸浸一教父歡迎你，主耶穌愛你啊！咁你可以，如果想睇我哋嘅面書又過咗，可以輸入我哋教會嘅名啦，或者掃個二維碼嚇，你都可以聽直播或者用電話收聽啊！我哋今日而家6月14號，2026年廣東話網上啊敬拜嚇，咁我哋先安靜等候我哋嘅神。我的心啊，你要稱頌耶和華，不可忘記他一切嘅恩惠。來收聲，心獻頌讚歌聲，求在你的前行，願你是人間情，願榮耀歸主，高唱頌讚新歌，求我應失走亂，我溫歌聲齊號，傳奇之歌。是我主，各方一致頌揚，讓這歌盡獻主，榮光高照諸天，慈愛大道共蒼傳，因慈信實並賜下寬容饒恕。我哋多謝天父。我哋知道你好愛我哋，啊，俾我哋有一個咁自由嘅機會敬拜你。我哋為呢啲獻上感恩，求主都預立我哋今日想敬拜，安靜我哋嘅心，啊，俾我哋真係能夠專心嘅敬拜你。我哋感謝你，奉主耶穌名求，阿門。我哋嘅主係聖潔嘅主。佢係配得我哋敬拜服侍佢嘅神。Yeah.
親愛主，我哋牽我哋嘅手，帶領我哋走。主我手，建立我，領我走，我疲倦，我願讓，我負重。經風暴過黑夜，求領我進光明。親愛主，牽我手到天庭。我路最凄涼，主臨近為憂傷。我在世費大願，美好像聽我求，聽我禱，參我手，放跌倒。親愛主，牽我手，相引導。我哋今年嘅主題啦，就係天國公民蒙主恩，忠心侍奉迎主臨。我哋嘅金句咧就係、我們卻是天上的國民，並且等候救主，就是主耶穌基督從天上降臨。腓立比書3章20節，如神嘅話語不住嘅提醒我哋嚇，堅固我哋。我而家係收神嘅兒女嘅奉獻嚇，我哋一齊起立為奉獻禱告嚇。天父，我哋多謝你，因為你係豐豐富富嘅賜俾你嘅兒女亦多謝你俾我哋有機會用金錢嘅奉獻，一啲係你嘅恩典。求你悅納我哋所獻上使用我哋所獻上，都潔淨我哋所獻上，能夠榮耀主你自己聖名。我哋都準備聽啲僕人嘅話語，主你平靜我哋心入邊嘅波浪，俾我哋聽到你對我哋講嘅説話。求主你賜福我哋餘下一段時間，我哋多謝你，我哋同心感謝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寶貴名求，阿門。請坐而家我哋係分享神話語嘅時間，我哋請林庭貴牧師。今日我哋要繼續上一次所講嘅8福，就係有福嘅人嘅第二個福。主耶穌昔日去到一個海邊一個山坡嗰處喺嗰度咧，佢坐低，哇！啲門徒圍住佢，好多人要嚟聽咩咧？有福氣啊嘛嚇！天國係究竟係點樣嘅？天國嘅人係究竟係點樣嘅？第一個福我哋講過就係謙虛心嘅福，虛心嘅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咁今日咧，我哋要講到咧就係話哀慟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安慰。咁即係話咧，做一個天國快樂人咧，係應該咧有一個痛悔嘅心。喺呢個所謂之8福登山寶訓嗰處咧，原來咧主耶穌咧佢係好強調要我哋知道嘅。呢個所謂之咁多個福氣嘅咁多嘅教導。唔係話俾我哋聽咗之後咁就算嘅，乃係咧寄望我哋聽咗之後咧，我哋咧誠心嘅去實行嘅。所以喺呢個登山寶訓最後嗰個時候咧，咁記載喺馬太福音第7章，佢就話啦，佢話一個個聰明人，佢起屋咧就係起喺磐石上，咁樣咧就係咧風吹啦。打風啦落雨啦，水浸啦，都呢間屋咧都唔會冧嘅。咁呢個咧就係凡係聽見佢嘅話去行嘅人。若果聽咗佢嘅話唔去行嘅人咧，咁我哋知道咗啦，但係對我哋冇益處，因為咧我哋經唔起
風吹雨打，我哋經唔起呢各方面嘅試探引誘。哇！原來我哋基督徒行呢一條天路呢，係要會面對好多好多嘅困難啊！咁啊，如果我哋聽啊聽啊，知啊知啊，但係我哋呢唔識得，我哋又唔願意去實行嘅話，咁啊，我哋呢企唔穩啊！啊，人哋一反對，咁我哋呢就妥協啦。啊，人哋一唔同意，咁我哋就收聲啦。啊，咁啊就好似呢建個屋喺沙土嘅根基上邊企唔穩啦。咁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啊！原來我哋咧喺呢一個天國嘅路上邊行嘅時候呢，係要面對好多嘅考驗嘅。就好似頭先所講嘅風吹雨打，有好多嘅試探引誘，有好多嘅陷阱，有甚至咧有時候有打擊，有迫害等等咁每一個人所遭遇嘅可能都唔完全一樣，但係咧如果我哋唔打算要付出代價去面對呢一切咧，咁我哋呢條天國嘅路咧就行唔通㗎啦。因為聖經使徒行傳14章22節嗰度講，佢話堅固門徒嘅心，勸佢哋行守所信嘅道，又説我們進入神的國必須經歷許多艱難。點解我哋嘅進入神嘅國要經歷好多嘅艱難咩？點解咧神俾我哋一條通暢啲嘅路，一啲舒服啲嘅路行呢？咁我哋要記得，自從我哋人類犯咗罪之後，我哋喺呢個世界上面咧，就係我哋話我哋呢個世代咧係一個被咒詛嘅世代。我哋係已經，我哋嘅祖先選擇咗行呢條路咧，就係困難嘅路。咁結果我哋行喺呢條路上邊嘅時候咧，哇！我哋咧就係蒙查查，我哋又唔知道發生咩事，一直走向永遠嘅滅亡，永遠嘅黑暗裡面故此呢一個咁嘅世代咧有好多好多嘅災難。呢啲嘅災難咧係點解會有嘅呢？點解神佢唔阻止？點解神佢唔救我哋？點解神唔帶領我哋行一條信咗主之後就一帆風順呢？咁我哋發覺咧，事實上就唔係咁嘅。原來我哋喺呢個世界上面咧，我哋喺呢條黑暗嘅道路上面走，因為我哋信咗主啦，我哋靠著主，咁我哋咧就脫離咗嗰個黑暗嘅權勢。咁但係我哋隻腳仲仍然喺呢個地上。我哋咧就受咗好多嘅限制，我哋仲未等到主耶穌翻嚟嗰段嘅階段啦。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從挪亞大洪水嘅時候，我哋就睇到啦。當神俾挪亞去起一隻方舟，當神讓挪亞去向佢哋傳道，俾佢哋知道有困難啦，你哋咧可以選擇。你選擇進入挪亞嘅方舟，聽上帝嘅話，你跟着挪亞入到去個方舟，咁你哋咧就平安。否則嘅話咧，如果你哋選擇唔要嘅話咧，唔聽上帝嘅話咧，咁你哋咧就會喺滅亡嘅路繼續嘅向前啦。咁所以呢啲嘅天災而家我哋所發現呢啲嘅天災咧，就係咧我哋世界受咗咒詛啦。有啲嘅災難咧，無論係大風又好、大雨又好、地震又好等等，有啲咧唔係淨係單單話係魔鬼嚟到去攪擾我哋嘅，有時都係我哋人自己搞出嚟嘅。我哋人咧破壞咗自然嘅生態啦，所以咧我哋整咗好多好多嘅嘢，影響到個大氣層。佢哋話有個黑洞喎，啲陽光好猛射落嚟咯，然之後咧，世界嘅呢個嘅聯合國嘅組織咧，就講俾我哋聽，哇！我哋咧今年嘅天氣咧會好犀利啊，好犀利啊！年年都係咁樣。最近呢幾年咧好犀利，好犀利咩？熱水災有啲地方咧就水浸
呢排咧，我哋見到東南亞咧就好多地方水浸啦，落大雨咁有啲地方咧就乾旱，世界嘅另外一邊乾旱啊！有啲地方咧就熱到不得了啊！呢一切就係提醒我哋咩啊？審判就到咯，大災難喺我哋面前啦！我哋要選擇啦，我哋要選擇快快回頭啦，因為神唔強迫人啊，神俾人有機會選擇，我哋可以選擇好似昔日挪亞咁樣，我哋咧選擇進入去，即係話今日咧，我哋可以選擇嚟信主，回頭歸向神，或者咧我哋繼續咁落去呢一切咧就係俾我哋見到咩嘢？見到咩嘢咧？啟示錄第16章嗰度咧，第8到第9節，佢就講俾我哋聽，佢話第4位天使把碗倒在日頭上，叫日頭能用火烤人，人被大熱所烤，就褻瀆那有權掌管這些災的神之名，並不悔改，將榮耀歸給神。呢個講到將來我哋唔知仲有幾時就會到呢一個嘅呢句話嘅應驗啊！但係咧呢度就講俾我哋聽，喺將來咧，熱喺個第4個碗災嘅時候咧，好熱熱到咧真係可以咧barbecue烤人越南我哋話突㶑咁大熱熱到咧頂唔順啦！喺呢1-2年咧，我哋就已經見到啦。今年佢哋話 El Nino 2026年會好熱上一年我哋已經見到喺印度咧，佢哋話曾經咧喺印度又好，澳洲又好，曾經熱到咧，印度熱到就超過50度試到咧嗰啲打馬油爐咧，都溶我見嗰啲相片話嗰啲人咧行喺上邊嘅時候，嗰啲鞋咧都黐到黐俾啲柏油爐黐實你話溶熱到溶爐都溶啲柏油爐，咁你話離開呢個聖經所講嘅呢個災大熱嘅災都唔會好耐噶咯，所以呢一切咧就係講俾我哋聽咩咧？我哋人唔好同天父嚟到鬥以前有啲人話人定勝天，人定勝天，勝乜嘢一陣大風一吹過，屋冧啦，人咧感冒傷風咯，好似隻病貓咁樣，勝乜嘢喺呢個宇宙裏面咁大，我哋只不過咁渺小唔好再驕傲咯。中國古人話順天者昌，咁我哋咧應該就照着上帝嘅心意，快快嘅回頭啦！佢愛我哋，佢唔願意我哋一直走向滅亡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做呢個天國嘅國民唔單止要謙虛，第一個福而家第二個福咧要哀慟。哀慟係咩意思咧？喊好難受。咁係咪話嗰啲喊包成日喊嗰啲人咧就有福咧？睇下乜嘢事情喊啦如果我哋為咗自己嘅罪憂傷難過真心嘅去面對，咁我哋咧喊或者咧我哋為着我哋四周圍呢個世界嘅好多嘅罪惡，咁我哋咧為咗我哋嘅國家，我哋憂傷難過或者我哋所識嘅人，我哋見到佢哋咧走向滅亡，我哋咧真係同情難過。呢種咁嘅人就係聖經所講嘅，主耶穌所講嘅哀慟嘅人啦。哀慟嘅人就係為自己嘅罪哀慟。大衛係一個好王，但係都係人，佢都有做錯事嘅。佢要咗人哋嘅太太。然之後咧，又想辦法咧殺咗呢個女人嘅丈夫。佢以為佢係王佢咩唔做得啫？做皇帝要一個女人有咩困難咧？殺死一個士兵有咩嘢大不了嘅事咧？點知道咧神差派先知去警告佢、責備佢。佢忽然間佢醒唔過嚟佢話弊啦！原來咧神咁樣睇呢件事嘅，我有罪了，
我有罪了。所以詩篇51篇第4節嗰句話：我向你犯罪，唯獨得罪了你，在你眼前行了這惡，以致你責備我的時候顯為公義，判斷我的時候顯為清正。哎呀，我做呢件事原來你係好唔中意嘅，我有罪咯，我有罪咯。哇！佢當場咧就唔理好多人睇住佢又好啊，佢呢個皇帝佢咧就坐喺地下，佢咧就唔飲唔食啊，甚至咧地下啲爐灰啊、啲泥土啊撒喺個頭上邊，喺嗰度痛哭啊，喺嗰度喊啊喊啊喊啊！神啊，我有罪啦！神啊，我有罪啊！啊，咁樣嘅人咧就有福氣。為咗自己嘅罪，知道呢個係得罪神啊！哇，難過咯！呢個人係有福嘅。啟示錄第21章第8節嗰度講，有膽怯嘅，呢度講到將來啊，將來咧係永永遠遠係喺硫磺嘅火湖，即係地獄咁嘅意思啦嚇。嗰啲人係咩人咧？膽怯，哇膽怯，冇膽。咁有啲人好細膽咁啊落地獄咩？唔係，係怕人哋，所以唔敢去信主，唔敢去行主嘅路。呢個嘅膽怯，不信藐視上帝，認為冇上帝嘅，認為耶穌基督唔掂嘅啊！我哋行另外一條路，不信嘅。咁啊，可憎殺人淫亂嗰啲咧就唔使講啦，行邪術拜偶像嗰啲咧都唔使講啦，呢啲絕對就係落地獄噶咯。和一切説謊話的，哎呀！我10零歲嘅時候，我睇到呢一句説話，哇！心裏面非常之難受啊，好驚啊！哎呀，神啊，我唔想落地獄啊！哎呀，喺嗰個時候咧，我就跪低落嚟，哇喊啊！居然喊我求神赦免我，求主耶穌救我啊！嗰日開始，我就真真正正，我都決志咗幾次啊！呢一次係最真誠嘅，係唔係話喺邊一個人嘅幫助底下、呼召底下，自己面對呢條聖經和一切説謊話的。我冇殺過人，我又唔會去拜偶像咯。但係我唔能夠話我冇講大話，唉慘咯！但係感謝主，哀慟為自己嘅罪喺神面前哀慟嘅人會得到安慰，會得救啊！感謝神啊！所以呢，大衛啊，佢講咩呢？喺51篇詩篇嗰度，佢話：求你將我嘅罪孽洗除淨盡，並潔除我的罪。因為我知道我嘅過犯，我嘅罪常在我面前。佢承認啊，佢嘅罪時常喺佢面前啊，佢良心過唔去啦。所要的祭就是神啊，你所要嘅祭就係憂傷嘅靈。神啊，憂傷痛悔嘅心，你必不輕看。神憐憫我哋，神憐憫我哋。只要我哋真心悔改所以佢點樣憐憫我哋呢？因為咧，佢喺十字架上邊嘅主耶穌基督就係代替我哋呢啲真心痛悔認罪嘅人，就唔係話隨隨便便敷衍下行一個儀式咁然之後咧面對着自己嘅罪咧，根本就無動於衷或者唔覺得有咩緊要。世界上大把人好似係我咁，仲衰過我個好多添咁，所以咧。一啲都冇有一個痛悔嘅心，咁呢啲人咧就慘啦。唯有基督在我們還作罪人嘅時候為我們死，神的愛就在此向我們顯明了。神愛我哋，神愛我哋，佢唔願意我哋繼續走向滅亡嘅道路，佢又唔強迫我哋，所以佢俾我哋選擇，佢派耶穌基督嚟為我哋受苦，為我哋受死。所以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層面，就係一個人佢為自己嘅罪真心痛悔真係傷心誠心嘅唔係敷衍嘅，呢個人咧係得到安慰，有福氣。第二個層面咧就係我哋為人而哀慟啦。我哋要好似先知咁樣，
先知神所差派佢，佢呢有神嘅説話，但係呢佢呢亦都係體會到神嘅心腸。舊約有一個叫做尼希米，呢個尼希米呢佢就真係有神嘅心腸啊！佢係一個喺皇宮裏面服侍嘅人，做官，哇幾好啊！佢呢係一個得到皇帝賞識嘅人啊！佢冇做錯事啦，盡量做好啦，皇帝都好中意佢嘅。但係有一日佢聽見喺以色列嗰度，哇！佢啲同胞喺嗰度受苦，哇！佢喊，佢難過啦。又知道呢喺嗰度呢，佢哋嘅城牆冧咗，咁時常有啲壞人呢嚟攻擊嗰度嘅同胞。佢點樣呢？佢呢喺尼希米記第1章第6節嗰處話：願你睜眼看，側耳聽。你僕人晝夜在你面前為你眾僕人以色列民的祈禱，承認我們以色列人向你所犯的罪。我與我父家都有罪了。佢唔係話我坐喺皇宮，我坐喺皇宮嗰處呢，咁我就，你呢班人啦，唔關我事，你哋受苦係你哋嘅事，唔關我事。唔係，佢乃係呢體會到同情到嗰班人嘅同胞喺嗰度受苦，諗到神嘅城市、神嘅家俾人家咁樣羞辱，哇！佢就求神啦，佢求神。求嘅時候呢，佢又加多一句，佢話我與我父家都有罪了。哎呀，佢有咩罪啊？祖先嚟嘅罪又唔一定有啦，係咪？佢話我而家喺皇宮裏面有咩罪？有，點解？佢認同啦，佢呢就好似同埋以色列嗰度嗰啲同胞認同佢哋所受嘅痛苦，佢哋所犯嘅罪我都有份。哇！呢一種咁樣嘅為失喪嘅靈魂着急，為悖逆嘅浪子憂心，為走錯路嘅人難過，就好似以西結書第3章嗰度咁樣講。神對以西結先知佢話：我何時指着惡人說他必要死？你若不警戒他，也不勸戒他，使他離開惡行，拯救他的性命，這惡人必死在罪孽之中。我卻要向你討他喪命的罪。倘若你警戒惡人，他仍不轉離罪惡，也不離開惡行，他必死在罪孽之中。你卻救自己脫離了罪。神同先知講：你見到嗰個惡人，佢呢一直咁樣走，佢至終會死㗎啦。咁你警告佢，你勸佢，佢唔聽，唔關你事。但係如果你唔警告佢，你唔勸佢，佢盲舂舂咁，佢又唔識嘢，佢係中咗落去，最後佢受審判，佢死亡，你有罪。哇！我有咩罪啊？又唔係我叫佢去行嗰條路嘅。但係呢，我哋冇一個同情嘅心。所以為咗別人嘅受苦，我哋呢有個同情嘅心，我哋哀慟。神呢就會賜福俾我哋啦。所以呢，哀慟嘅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安慰。我哋呢點樣哀慟呢？呢個舊約聖經呢用呢一個哀慟呢個字呢嚟形容雅各。雅各佢聽聞講佢個仔死咗咯，哇！佢痛哭好沉痛安慰呢就係話神從嗰處而嚟嘅。佢要安慰我哋，佢要幫助我哋，佢要解決我哋嘅困難。咁當然呢，就係天國嘅子民，有神，誰聽我哋愛護我哋關懷我哋咯？故此，若果一個哀慟嘅人，只係懂得為自己嘅罪喺神面前哀痛，又睇清楚自己裏面嘅詭詐、虛假、不義，而喺神面前真誠悔罪哀痛，呢個人有福咯，有福咯。咁喺歷代志下第7章第14到15節嗰度講，佢或者稱為我名下的子民，若是慈悲禱告，尋求我的面，轉離他們的惡行，
我必從天上垂聽，赦免他們的罪，醫治他們的地。我必睜眼看，側耳聽，在此處所獻的禱告。呢度呢就係講到好似頭先我哋所講嘅，要好似有嗰啲先知嘅心情啊。如果我哋呢自卑禱告尋求神嘅面，我哋呢求主赦免我哋真誠悔改，神呢就會醫治赦免我哋嘅罪，醫治我哋嘅地。哇！我哋所住嘅地方，嗰啲人所做嘅惡事，所犯嘅錯，我哋若果無動於衷，咁我哋呢就弊啦。但係如果我哋呢睇見佢哋，我哋同情，我哋難過，我哋為佢哋禱告，神就會醫治。得唔得㗎？人哋做壞事做錯事，同我哋有咩關係啊？我哋求神得唔得幫我哋㗎？喺過去呢幾十年呢，喺非洲一個國家叫做烏干達，呢一個國家呢就經歷咗神嘅奇蹟啊，神蹟奇事。喺70年代嘅時候，佢哋嘅總統叫做阿明，呢一個人呢係一個惡人，專門迫害基督徒。然之後呢，佢呢就連佢太太佢都殺死。佢呢連嗰啲反對佢嘅人呢，佢殺咗佢哋，唔單止殺佢哋，仲食佢哋嘅肉。所以後來人哋喺佢嘅雪櫃嗰處呢，就見到有呢個人頭啊！呢啲人頭呢就係反對佢嘅人啦。咁個身喺邊度啊？個身呢嗰啲肉呢就喺佢個肚裡面咯。哇！呢個人呢喺8年裡面殺死咗、害死咗80萬人。喺嗰個時代，基督徒係好少啊，但係呢，佢哋呢就係要躲避佢，成日病喺樹林裡面，都唔敢公開喺嗰度呢，求啊神啊赦免我哋嘅罪啊，神啊求你呢拯救我哋呢個國家，因為當時嗰啲人呢，嗰個阿頭做乜嘢呢就會影響下邊嘅，好多人呢就拜偶像啊、反降頭啊、拜邪術啊。亂晒大龍啊！喺當時嘅全國嘅人口裏面，3個人當中就有1個患上愛滋病，經濟非常嘅差。打家劫舍呢啲就唔使講咯，亂起上嚟啦。好啦，後來呢到1999年嘅時候呢，另外一個新嘅總統啦，呢個新嘅總統呢。佢又冇嗰個阿明嗰個咁肥大啊，佢好食人肉啊嘛，係嘛？佢嘅夫人佢哋2個呢係誠心嘅基督徒。咁故此佢哋就誠心嘅召集所有嘅國民，係一個好大嘅球場啊！咁佢哋喺嗰處呢，兩夫婦帶領全國向神悔改，求神赦免。關佢2個咩事啊？佢2個都唔係做壞事，佢哋基督徒嚟噶嘛，係咪？但係佢代表咗全國過去嗰啲人所做嘅壞事惡事，求神赦免啊！求神赦免啊！哇！結果由1999年一路到而家呢，忽然間呢，個1/3嘅人口嘅愛滋病呢，一路好喎！哇！無端白事咁就好咗啦。愛滋病都好喎，佢哋本來好窮嘅，但係呢，後來呢就到現在呢，佢哋話嗰個全國有90%嘅人口係基督徒，佢哋嘅經濟呢成為咗喺非洲嘅最豐富、最富裕嘅國家嘅第3名。哇！呢個你話呢就係祈禱喺神嘅面前痛悔。唔係話我哋有我啦嚇，隔離鄰舍我哋呢個地方嘅人關我哋咩事啊？呢幾年嚟呢，喺美國有好多嘅教會，特別係華人教會，佢哋時常提神醫治我哋嘅地，我哋有罪咯。幾年前我哋呢度都好亂啊，又搶又劫又無端端打死人由鋪頭又入去搶，周街吸毒。我有個鄰居
一個白人嘅鄰居，老太婆啊。咁啊嗰年咧，我就見到佢，我同佢傾偈。佢話：我今年我唔慶祝聖誕啦。我話點解？佢話：我哋屋企發生咗事啊！我有個孫住喺第二個州嘅，啱啱大學畢業啦，揾到份好工，但係忽然間死咗。我話咩事啊？佢話佢吸毒啊，佢食嗰啲毒品過咗頭，咁啊死咗。哎呀，我好難過咯。哎呀，個孫咁大咯，可以揾到食啦，然之後就俾毒品毒死咗。但係現在咧，當教會祈禱，我哋見到有轉機喎。我哋而家見到吸毒嘅人又少咗啦，我哋見到咧搶劫嘅又少咗啦。我哋又見到咧就各處嘅地方咧好似有轉機喎。呢個咪就係神安慰佢嘅百姓咯。所以我哋睇到愛懂嘅人係有福㗎，因為咧佢們必得安慰。我哋見到我哋嘅主耶穌就係我哋嘅榜樣。主耶穌從來冇為自己喊嘅，佢係神，佢冇為到自己覺得自己好難堪。嚟到呢個世界，哎呀啲人咁樣對我，佢冇喊嘅。但係佢居然咧為嗰啲人嘅不信，佢而喊。佢坐喺耶路撒冷嗰處，對住耶路撒冷對面嘅山佢坐喺個山坡嗰處，咁佢話：耶路撒冷啊，耶路撒冷啊！你常殺害先知，又用石頭打死那奉差遣到你這裏來的人。我多次願意聚集你們的兒女，好像母雞把小雞聚集在翅膀底下，只是你們不願意。看啊，你們的家成為荒場，留給你們。佢坐喺嗰處，佢知道佢入去耶路撒冷最後一次，人哋就係要害死佢㗎啦。哎呀，但係咧，佢唔係為自己而難過，佢乃係睇到耶路撒冷城嘅人，佢哋係點樣嘅反叛，然之後點樣嘅離棄神，到最後咧就係喺多40年後。羅馬人咧就要嚟攻打耶路撒冷，佢見到聖殿會俾人家燒，見到咧佢先見到就係嗰啲好多人俾殺死，好多女人又俾人家強姦殺死，耶路撒冷凄涼咯，佢難過，佢喺嗰度喊。主耶穌就係我哋嘅榜樣，我哋見到我哋四周圍嘅人，咧，佢哋唔信主，可能係我哋啲兒女，可能係我哋啲朋友，可能係我哋住嘅國家嘅人，佢哋係走向呢個滅亡嗰條路上邊，唔關我事，又唔係我死，咁樣咧就真係唔係天國嘅子民咯。如果係天國嘅子民咧，我哋咧會為佢哋難過，我哋會擔心佢哋，我哋要為佢哋禱告，我哋會想辦法勸佢哋，係嘛？因為到火湖裡面嘅咧就係永遠㗎，冇翻轉頭㗎啦，冇翻轉頭㗎。所以我哋嘅主佢因為嗰啲人不信硬心，但係佢知道佢哋嘅結果。我哋嘅主佢哀懂。因為佢知道人喺黑暗痛苦嘅路上面都選擇唔要回頭嘅話，咁佢哋咧將來嘅審判係好嚴厲嘅。我哋點咧？我哋喺邊度得到安慰咧？就係我哋關心佢哋，我哋仰望我哋嘅神，神喜悅。我哋好似佢咁樣，因為神唔願意一人沉淪，神願意人人都悔改。神喜悅我哋好似佢有咁樣嘅同情嘅心。故此凡係哀慟嘅人有福了。我哋咧會得到安慰。以賽亞書第61章嗰度就講啦，主耶和華嘅靈在我身上，因為耶和華用膏膏我，叫我傳福音給謙卑嘅人。
差遣我醫好傷心嘅人，報告被擄嘅得釋放，被囚嘅出監牢，報告耶和華的恩年和我們神報仇的日子，安慰一切悲哀的人。呢度講得好清楚，呢度講到主耶穌嚟呢個世界，佢嘅使命啦。佢係要幫我哋、醫我哋、救我哋，安慰嗰啲悲傷悲哀嘅人。咁啊，主耶穌佢交代咗呢個命令俾我哋啦。我哋咧要關心我哋四周圍嘅人。喺路加福音咧，喺相反嘅另一方面咧，就講俾我哋聽。路加福音6章25節，佢話：你們飽足的人有禍了，因為你們將要飢餓；你們喜笑的人有禍了，因為你們將要哀慟哭泣。登山寶訓原來咧都有講到，就係話，如果我哋為咗罪、為咗人哋嘅痛苦，我哋哀哭有福；如果我哋唔去認真面對我哋自己嘅罪，我哋又唔去關心人哋嘅痛苦，咁我哋咧嘻嘻哈哈過日子，咁我哋咧將來就會哀慟哭泣。哇！小心啊！神唔願意我哋有一個咁樣嘅漠不關心、咁冷血嘅心腸啊！主耶穌曾經喺路加福音第7章嗰度去講，佢話：我若可用什麼比這世代的人呢？他們好像什麼呢？好像孩童坐在街市上，彼此呼叫說：我們向你吹笛，你們不跳舞；我們向你舉哀，你們不啼哭。施洗約翰來，不吃餅不喝酒，你們說他是被鬼附着的；人子來也吃也喝，你們說他是貪食好酒的人，是稅吏和罪人的朋友。但智慧之子都以智慧為是。呢度咧就講啦，主耶穌咧佢喜歡我哋乜嘢，唔喜歡我哋乜嘢呢？佢話一班細路哥坐喺嗰度玩玩遊戲。我哋而家玩草心抱咯。其他嘅幾個人咧喐都唔喐，我都唔在乎，都唔關我事。好啦，咁而家我哋唔玩草心抱啦，我哋玩送殯咯。亦都唔哀哭，亦都唔關我事。點樣講都係無動於衷，只係顧佢自己嘅啫。哇！佢話呢個世代嘅人就係咁啊，呢個世代嘅人就係唔係神所喜歡嘅啦。神喜歡我哋嘅係咩呢？神喜歡我哋嘅就係真心去認真嘅去面對我哋係一個罪人，我哋自己嘅罪，為我哋嘅罪難過。如果我哋唔係為我哋嘅罪真心痛悔難過，我哋唔會信主。若果係覺得冇乜所謂，我哋嚟信主，咁即係好似我哋敷衍下咁俾個面你啦。唔係因為見到我哋係冇希望嘅人，而家咧我哋需要主。哇！咁呢個咧就係好大嘅分別啊！亦都係對屬靈嘅事毫不關心。因此咧我哋咧就弊啦。四周圍嘅人佢哋唔信主，佢哋受苦唔關我事。就好似主耶穌俾咗嗰1,000兩銀子俾嗰個僕人啦，唔關我事。錢係主人嘅，佢翻嚟我俾翻佢。我唔理。結果係咩？結果佢就俾趕咗出去，喺出邊哀哭切齒。故此我哋知道原來天國嘅人咧，天國嘅子民咧，喺神嘅心意裏面就係我哋要謙虛喺神嘅面前，我哋要好似神嘅心腸，會為其他受苦嘅人哀慟，當然亦都為自己嘅罪而哀慟啦。所以虛心的人有福了，富足的人有禍了，哀慟的人有福了，歡笑的人有禍了。但願我哋睇清楚，我哋係天國嘅子民。呢啲道理唔係講俾我哋聽咗咁就算，好似間屋起喺沙土上。呢啲道理係講俾我哋聽，等我哋知道有個好清楚嘅目標。耶穌基督就係我哋嘅榜樣，我哋要堅決努力向前行，面對任何嘅試探、誘惑、陷阱等等，我哋呢都唔會俾佢打倒。
求主幫助我哋，俾我哋有個真誠痛悔嘅心，同情嘅心。耶和華，我從深處向你求告。耶和華，我從深處向你求告，求你聽我的聲音，願你側耳聽我懇求，聽我懇求的聲音。你若救出罪孽，誰能暫住？但在你有赦免之恩，要叫人敬畏你。我等候耶和華，我心等候，我也仰望。但在你有赦免之恩，要叫人敬畏你。我等候耶和華，我心等候，我也仰望。我哋好歡迎今日新朋友，我哋好歡迎你啊！無論你係面書、係郵股、係電話、係 Zoom 度，我哋好歡迎你啊！求神賜福你啊！希望你可以遲啲幫我哋一齊敬拜我哋嘅主。如果你想睇翻我哋嘅視頻啦，你可以喺面書或者郵股，你又可以寫我哋教會咩 CBCSJ 或者掃個二維碼嚇。咁我哋平日都有聚會嚇，你都可以參加我哋平日嘅聚會，有華語我哋有廣東話都有英語嚇。咁樣我哋廣東話咧，我哋係禮拜二，每個禮拜二我有長輩團契咧，係朝早10點半，係用電話339209483咁我哋夜晚黑咧就有查經禱告會，我哋都可以用電話，又可以用 Zoom 我哋啲密碼係一樣咁另外咧，我哋都為到我哋有未信嘅家人，我哋信有主好開心，我哋好希望我哋屋企人信主，都為到啲靈命冷淡因為實在引誘太多，我哋都為到佢祈禱啦，都為到身體軟弱祈禱，無論喺醫院喺邊度我哋都為佢哋祈禱，因為身體軟弱大家都試過係好辛苦我哋一齊起立，我哋做個禱告親愛主、親愛父、親愛神，我哋好多謝你，因為你咁愛我哋。你怕你嘅仔耶穌嚟救我哋，做我哋嘅救主，以致我哋喺世界上咪有盼望我哋走一條天路有一日我哋都係可以去到你嗰度，我哋知道係一條人世間嘅道路去嘅有一日我哋會走完係去到你度係永恆我哋多謝你拯救咗我哋想到我哋未相信嘅家人，求主俾我哋有忍耐有智慧，都點樣去向傳福音，都帶領我哋走上一條蒙恩嘅路。我哋都想到一啲冷淡退後基督徒，主你俾我哋有愛心、有忍耐，點樣繼續關心佢哋，點樣又帶領佢哋能夠走翻住你嘅路，俾你再一次起嚟有力
奔走嗰條蒙恩嘅路嚇，我哋上到身體軟弱，無論你喺醫院、喺療養院、喺屋企，主啊，你知道佢哋嗰刻身體軟弱係好辛苦，求你安慰佢哋，求你醫治佢哋，求你加力量俾佢哋，俾佢哋經歷你自己完全嘅醫治。我哋感謝讚美你啊！我哋都上到我哋嘅國家，主啊，你親自幫助我哋嘅國家，幫助在上執政掌權啊！俾佢哋都能夠仰望你啊，因為你係掌管一切嘅主啊！我哋都求主你親自嘅施恩俾我哋，無論住喺咩地方，我哋都記得為我哋地方禱告，求平安。我哋仰望你，我哋咁樣同心感謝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求。阿門。點解你起立唱讚美詩之後，我哋請牧師祝福。讚美聖父愛世之恩，讚美聖子代贖空人，讚美聖靈愛我謀殺，讚美三位合一真神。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我哋眾人同在，直到我哋見主耶穌基督嘅面。阿門。耶穌愛你，上帝賜福俾你。我哋一齊唱祝福，我彼此祝福啦。祝福耶和華必天天看顧，耶和華必天天看顧。你在家在外，你在你。耶和華必一路保護，必一路保護。你當除去恐懼的心，因為這不是終身難。靠着耶穌永不搖動，我們人生無聊得苦。